魔怔小孩逃學記2。呢樣嘢咁有歷史價值，影張相紀念下先。快啦！我操！啊！喂，咁多人望住我嘅，趁實 Q 未嚟，着好先。邊個喺度搗亂？佢轉個身當冇事發生。哇，唔關好笑咪望住我。我做咩啊？係咪你啊？疑神疑鬼嘅？我咩都冇偷到，你冇屈我。哇！好耐唔好嚟報物館啦，俾我睇下咩變化先。我操！吓？佢唔係喺學校咩？點解佢會喺度㗎？俾佢發現肯定凶多吉少喎。可以試下嗰個。俾我睇下仲有咩先。咦？呢個幾特別喎。哎呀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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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。唉，而家嘅博物館真係多元化。我面具好唔好睇啊？幾好睇喎，但都係要記我缺點。